奇怪，點解會以前會安於現狀啊？唔緊要啦，我諗其實係跟住個大勢講，人講我又講。咁當然係可以上到一線啦，過咗嚟 HKTV 呢個係我多年嚟嘅夢想。因為配角咧，side cast 永遠都係幫主角做戲嘅啫嘛，甚至乎好多時你嗰個角色嗰個性格係連唔到戲。呢場戲你要令到嗰個主角受委屈，你就要蝦佢。even 你本身嗰個角色你唔係咁樣嘅人，都要改變性格。呢場戲令到嗰個主角好飆 up，你又要受到你要受委屈。even 你唔係俾人蝦嘅。演員一定希望有好嘅角色嘅，而好嘅角色一定俾啲咩人做咧？一定俾啲知名度高嘅人啦。知名度高嘅演員係咩咧？咪一線嘅演員咯。成日冇好嘅角，冇錯 side cast 係突然間會好搶或者好爆咗出嚟啊！哎呀哇，俾你搶晒啦！點過眼雲煙嚟嘅啫嘛，冇，除非有公司鋪條路俾你繼續行。如果唔係，嘣一聲你一陣間就唔記得咗你㗎啦。一係記得記得你叫369咯，相輔相成嘅。你唔出名就冇好嘅角色做。同樣一個角色，梗係為咗收視或者票房，梗係俾個出名啲嘅做啦。香港尤其是香港嘅商業社會，於是乎你越唔出名，你就越少好嘅角色，就係咁簡單。咁點會唔希望自己上一線咧？你話會唔會唔發牌咧？唔出奇，但係有啲嘢你係冇得去驚咯。我覺得驚嚟係冇用嘅。我睇到有啲 artist 真係褪牌，喂死啦！點解睇定啲先啊？咁啊死啦！個個都睇定啲先，嗰件事就唔使做啦。即係煲好飯、煮好餸，咁你嚟食啦好唔好？梗好㗎。咁個個唔去煮飯，邊有飯食啊？即係香港電視嘅支持者啦，希望佢哋同我哋一樣啦，唔好氣餒啦，幫我哋繼續打氣啦，亦都多啲同身邊嘅朋友推介，希望多啲人知道，多啲人真係認識到睇到我哋嘅努力成果，多啲迴響，咁希望加速咗政府發牌。香港政府，我希望佢將一啲無謂嘅唔發牌嘅原因掉埋喺一邊啦。香港政府，所謂政府咪係人，你又係屋企人，屋企人都要睇電視㗎，你都想你啲屋企人有好嘅電視節目睇㗎，你都有老婆仔女㗎，問下你啲老婆仔女想唔想多個台揀下啦？